喂，拍謝開，杜漢濤係邊個啊？集中啲啊！認真啲啊喂！easy。放佢！右邊史探，落翻。喂，大波呢個咪就係。喂，兩隻閘啊！長傳嗰個咪就係杜漢濤啊？柒地喎。依家13號㗎啦。似。阿冠啦。喂，後面上啊！阿冠斬上啊！上啲。史塔，喂，阿何一豪唔理唔係追上。何一豪。唉。喂，中堅喺翻後，兩隻閘上。睇住錄影時間就知幾耐。有佢。冇問題。唔得落啊！落。有佢啊！佢慢咪由佢慢咯。我拉出嚟啊！雞髀，打滔過，打唔緊要，窄啲唔緊要啊！雞髀嗰個，哇！呢個又係嗰啲波，係咯。都話對馬爾代夫。鄺英豪最後兩隻閘高啫，鄺英豪唔好上去啊！雞髀開啊！我試下啦。OK。康來係閘定係中堅嚟㗎？中堅。唔係雞髀去咗斬波啊嘛。哎呀！好咗阿冠。有嘅。call 佢張人峰冠啦。你班睇下。easy，你唔夠佢嚟㗎，企位得啦。拉開只有一。史蘭標都出咗。哇！佢波。喂，阿冠斬就上翻啲，拉翻上，唔好企喺最後。執 set 近後面嗰兩個閘。雞髀唔好亂啊，行得啦，雞髀。靚位，係食佢位好啊。call名嗌名。呢個啦。喂，打打過嚟啊！唔好飆晒啊！喂，揾個精壯嘅男人過嚟啊喂！4分鐘啦已經，4分鐘開波。佢做乜有背花幫人？03開波啦。唔係㗎，開波嗰下先撳㗎。哦，係啊。唔係你直接睇我呢個落去咪得咯？你15分鐘睇睇咯。好啊。我唔係好驚，我俾佢10分鐘可能睇得到。好啊。你17分鐘我黑白嗰邊睇下，上面嚟都得。即係正確時間嘅意思啊！正確嘅。Yes。出聲啊！返嚟啦！邊個留下喂？得㗎，吹啊！係。留得。我繼續去未贏啊 ！Good。我要快啊！就夾下拖時間啦。慢慢啦喂。
喂，阿冠開啊，兩隻閘上啊！執 set 㗎，黐少少阿滔，佢夠㗎，你信阿冠啦！位先，位，雞髀住，對佢唔出腳，唔使出晒，唔使出晒，行得啦。好搏，啱啊！俾佢射遠，俾佢射遠佢對面話5分鐘啦喎。5分鐘啊！第一步成功啦！佢打得好啊！5分鐘啦。開場自動自覺上少少啊！攞 set 㗎，頂唔到頂，我要執佢第二點。唔使出晒，唔好出晒。你 good。位先，定啲位。好噃。喂，出聲啊！其實真係要出聲啊！你哋。你唔夠氣嘅，你同阿滔換一換啦，你自己搞你哋。keeper call 下。靚波張達峰。唔急啊！喂，唔急㗎。喂，唔得！喂，張達峰唔得都係後威啊！射緊，執射緊。行得啦，雞髀你後邊有㗎，因為海豪唔好出晒。雞髀中間，海豪中間好。好波，思涵。唔好出晒啊，思涵。係。繼續。喂，左閘。史涵，翻啊！好住，佢慢同佢慢，唔急。張達峰提一提可以。喂，集中。打得唔錯喎，今日。喂，唔夠力啊！出邊中間嗰個啊！接啊！打唔緊要。我哋波係咪啊？我哋波。喂，我哋幫佢啊！你俾。喂，做乜史岩企？早話落去。史岩企咁近，做乜鬼啊？係。雞髀13，阿滔入緊嗰隻。雞髀13啊！張達峰 command 啊！出聲啊！邊個去？出聲啊！有佢啊！阿租行，阿租。好嘢，可以督前先。得。過啦。唔使飆晒，唔好飆晒。850啊，謝翻。我兩隻閘近拉，收窄佢，收窄啲兩隻閘，上去收窄啲，史塔，中場，你攞第2點啊！你要，哇，喂，第1點唔使用佢搶啊，你搶第2點咪得咯。打唔標。落啊！俾佢啊！落啊！阿滔，翻嚟行啊！係啊，靚阿滔。雞髀集中啲啊！10分。